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一集呢，我哋要食平啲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嚟整一個快靚正嘅泰式碟頭飯。呢份食譜嘅份量呢係4人嘅份量，每個人呢大概圍到港紙20零蚊度。我哋先嚟準備材料，免治豬肉就500克，加入半茶匙嘅糖，同埋適量嘅黑椒粒，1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老抽。1瓶蓋嘅酒，1茶匙嘅生粉，再將佢撈勻，擺埋一邊呢，醃佢15分鐘。新鮮嘅羅勒呢就60克，羅勒可以話係今日呢味餸入邊嘅靈魂。如果你都鍾意嘅話，你可以加多啲。將老嘅梗呢剪咗唔要，洗乾淨備用。我哋再嚟準備5粒嘅蒜頭同埋1個乾葱，將佢哋切碎備用。辣椒就1個，將辣椒核呢去咗佢唔要，將佢切碎備用。如果你可以食得辣嘅話呢，你可以加多1條辣椒入去。青檸就半個，檸檬葉呢就幾塊，切斷嘅香茅呢就1條。仲有呢種泰式醬呢，我哋要用到1茶匙度。我哋先嚟調個汁，1湯匙嘅生抽，2湯匙嘅老抽，攞佢嘅顏色嘅，1湯匙嘅蠔油，1湯匙嘅魚露，2茶匙嘅椰糖，將佢撈勻放埋一邊備用。跟住熱鑊呢，加入油，我哋先嚟煎一個燶邊嘅太陽蛋先。隻蛋煎好咗之後呢，就裝出嚟備用。跟住再熱鑊加入油，先加入乾葱、香茅，將佢哋爆香先。爆香咗之後呢，再加入蒜蓉同埋辣椒粒，繼續將佢哋爆香。所有配料都爆香咗啦，就可以將免治豬肉加埋入嚟啦。我哋開大火嚟炒呢啲免治豬肉，啲豬肉炒得差唔多啦，就加入泰式醬同埋檸檬葉。我哋繼續要將呢啲豬肉炒熟，直至炒到啲豬肉變成白色，即係話啲豬肉就熟啦。啲豬肉炒熟咗之後呢，加入半個青檸汁，再加入事先撈好嘅醬汁，繼續將佢兜勻。兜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香茅、青檸葉夾出來唔要。最後呢，就加入羅勒，然後快炒，炒佢10零秒就可以噶啦。一份快靚正又親民嘅美食，燶邊蛋泰式炒肉碎就做好啦。有咗啲味餸呢，係咪好想配返一個白飯嚟食呢？我哋用碗呢吸一個白飯出嚟先，再加入適量嘅肉碎。呢啲份量嘅肉碎呢，分成4份，每份呢都有大概100幾克噶。再加入1隻燶邊蛋，再加入2、3片嘅青瓜。燶邊蛋泰式肉碎飯就做好啦。呢個碟頭飯呢，你又鍾意點食？我就最鍾意啲肉碎撈埋啲流心太陽蛋一齊嚟食啦。如果你有時忙到呢，冇時間煮飯，而且呢又唔想出街食嘅話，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如果你鍾意就試下整啦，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，打開埋隔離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多謝晒。